哇！咁夜仲有人跑步嘅喂？覺得好興奮、好刺激、好墮落啊！我中意啊！妖！阿石心，你咁沙坡啊！好彩阿嫂就冇乜知識啫，如果唔係買落房一條條數啊！喂，你講咩啊？你有冇聽到啊？佢叫我做阿嫂啊，佢都幾好人似㗎。我閘住！喂，你講咩啊？你嗌佢做阿嫂，你話我咩都得，你嗌佢做我條女咧就細係假。阿石心，你又冇錢，條女又唔得。芬姐，你有鋪頭開張咩？恭喜晒，恭喜晒！我聽日早啲到啊！齊花，喂，芬姐，聽日唔還咧就呢抽，今日呢啲係利息。喂，芬姐，咩事啊？邊度啊？嗰邊有沙士。喂，上！我唔使嘅，我幫你吹，快啲，快咁開放？係。女嘅唔好喐，男嘅唔好走，放低你嘅樂器啊，唔係武器。爹哋。阿女，差人爹哋。嗯。追！你一個二個圍喺度做咩啊？啊！你做咩啊？仲有做面工嘅，拉出嚟！快啲！嗱，我懷疑琴晚喺後巷度強迫我女含咩啊？含冤受屈啊！嗰個淫賊咧係匿埋咗間酒樓度嘅，呢隻鞋就琴晚個淫賊留低嘅，而家全部幫我除晒啲鞋佢，逐個撕。咁我幫你買咗就走啦。啊，仲喺後欄咧揾到呢隻鞋啊！哎呀，喂，你講乜嘢你？點解成口冇譜嘅你啊？喂，你頭先話呢隻鞋邊個㗎？新哥咯。哎呀，哥仔咁好人笑喎，湊夠一對，好嘢。你咁嘅仆街仔，扮抽筋薄可憐啊！全部幫我帶晒返去受戒，打鑊金嘅。